夜晚放咗工，好多區都好靜，旺角、尖沙咀都比以前少咗好多人。估唔到荔枝角工業區呢度咁熱鬧，呢間幾旺場喎，仲有呢間都幾多人啦。睇嚟人氣仲勁過好多傳統旺區添，近地鐵站、近商場，旺場就明啊。最估唔到嘅係最爆場嘅，竟然係街尾呢間居酒屋。今晚又 full 晒，book 唔到台啦！今日咧係星期二嘅夜晚7點零鐘嘅時間，我又嚟到金酒食飯啦！睇下今日咩環境先。到底呢間居酒屋有咩咁特別呢？個個都話而家零售飲食難做，老闆係呢位80後嘅年青人 Louis， 到底佢同拍檔用咗咩招數逆市突圍呢？開呢間居酒屋之前，佢係開火鍋㗎，好大間鋪，好靚，都做得好好添。幾年疫情都捱得過，點知就係捱唔過通關咯。未通關嘅時候咧，真係爆嘅，日日都爆場。通關之後咧，生意係可能得返1/5啫。哇！係啊，跟住越嚟越慘，越嚟越慘。曾經試過即係最高峰6位數字嘅生意，曾經試過4位數字，開咗之後得返4位數字，電費都唔夠交，電費都唔夠交。忍痛結束火鍋店 ，Louis 就轉戰日本菜。開業頭幾個月已經有錢賺啦。正當個個都話北上消費，零售飲食好難做，居酒嘅生意不斷創新高。所以今日我唔止帶大家嚟食好嘢，仲要偷下橋學下做生意添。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最緊要當然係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會創360啦。今次介紹呢間居酒屋個名好易記，叫做金酒屋，位於荔枝角長沙灣道909號地鋪，由荔枝角地鐵站 A 出口，即係長沙灣廣場嘅出口，一直向前行，大約5分鐘就到㗎啦。位置上佢又唔算靚，講方便又唔算近地鐵站出口喎，講熱鬧又唔及 D2 Place 咁熱鬧，但係就竟然可以做到日日都爆場，唔止食晏晝嘅時候要等位啊，就連夜晚工廠區夜晚應該冇乜人㗎嘛，都一樣爆場。有時去到9點幾 walk in 都冇位㗎，同外面嘅市道簡直就係平行時空，點做到嘅咧？飲杯，我好開心啊！今次可以同阿 Louis 咧訪問，了解下多啲關於飲食嘅寶貴經驗啊，因為呢個我都好有興趣知道。多謝你嘅邀請。好。哇，其實原來我不知不覺咧都認識咗阿 Louis 咧有6年咁耐啦。記得第一次識阿 Louis 咧係喺你以前嗰間打邊爐，係啦。咁其實咧你做保險都做得好成功啦，咁啊有好大個團隊啦。我就本身覺得你一個都好顧家啦，同埋好有領導才能嘅人啦。咁點解你仲要去搞餐飲咧？你唔覺得好辛苦咩？嗱，老實講，餐飲真係好辛苦嘅，即係我知啊，唔係人做嘅，係啦。咁但係點解我都會選擇去搞餐飲咧？就係因為其實我本身都好中意煮嘢食嘅自己，咁乜嘢嘅菜式我都想試下嘅，係啦。咁一煮完出嚟，做得好食，客人開心，有好評，我就會開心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做餐飲可以有機會俾我做得大，因為我身邊亦都好多朋友，佢哋做餐飲都做得好好。咁我亦都想自己嘗試下自己嘅能力範圍內，可唔可以做到一間好好嘅餐廳或者一個好好嘅集團，係啦，去即係俾翻啲好嘢食俾翻啲大家啦咁樣。咁我相信金酒應該做得到啊，因為金酒屋開咗都唔係好耐啦，年零嘅時間啦，都做到有聲有色啊！即係喺荔枝角都街知巷聞，簡直我覺得係一個逆市奇葩啊！成功非僥倖，其實佢做餐飲已經做咗好多年㗎啦，佢付出咗好多心血，好多汗水。啱啱做餐飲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咪好細個已經做啊？好細個，我嗰陣時好似21歲，20、21歲咁上下。即係讀完書冇耐就做餐飲。係啦。咁當時咧，我頭嗰3年做米線嗰陣時咧，我未試過放1日全日假期。未試過3年喎。係啦，咁最尾咧，曾經係試過有5日大，即係咪叫大假啦？我都唔知，因為自己生意，咁就翻咗大陸鄉下，就即係做一啲屋企嘅嘢啦咁樣。咁從來就未放過假啦。3年得5日假，真係飲食嘅辛酸。仲要每日係12至15個鐘頭。
曾經試過一次好難忘嘅，我同佢去睇戲啦，咁啊睇嗰套戲同女朋友去睇係啦，咁就睇嗰套戲我仲好記得叫《午夜靈異錄像》，咁啊睇咗半個鐘頭，鬼片嚟嘅，係鬼片嚟嘅，係聽個名就知，到而家都好似仲有嘅，咁啊睇到半個鐘之後咧，咁啊鋪頭啲同事打嚟啦，喂，好爆場啊，快啲幫嚟幫手啊，搞唔掂啦，快啲幫嚟幫手，跟住我即刻跑咗翻去啦！咁我嗰時喺銅鑼灣，係啊喺時代廣場睇戲，咁啊行翻去馬師道，咁啊即刻我女朋友就慢慢行啦，咁我就跑過去啦，一去到就已經開始做，咁啊見到女朋友喺門口行過嘅時候同我 say hello， 即係嗰個畫面係好有記憶㗎，係啦，因為即係咁難得可以咁樣去體諒我一個人，係啊。哇！真係好有畫面啊！後來佢轉戰咗做保險行業，做得好成功。但係佢心入面對飲食嗰團火就從來都冇熄過啦。好多成功嘅朋友都係咁噶啦，賺到錢之後咧就會再揾翻自己嘅夢想。幾年前遇到個機會，開咗間好大好靚嘅火鍋店，我就喺嗰度認識阿 Louis 噶啦。咁間火鍋店咧，嗰時我第一次識你就喺嗰間火鍋店啦。哇，2層高。過千萬嘅裝修，成萬尺，宮廷式打卡好靚嘅，嗰時真係好墟冚啊！咁嗰度有啲咩難忘經歷啊？哦，嗱嗰陣時就即係好多朋友一齊做啦，咁啊頭嗰年零都非常之好生意，好難 book 位嘅嗰時，有多朋友支持成啦。咁但係最尾就去到19年嘅時候，又經歷過社會運動啦。咁啊諗住社會運動完咗之後，原來又疫情喎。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咁諗住都捱到嘅，咁啊捱到啦，終於捱過咗3-4年啦，我哋續埋約添，仲要。哇！續約嘅時候，我諗業主應該開心死，都好開心啦！哇！你竟然續到㗎？係啦，咁跟住我哋就一路續約啦，一路做啦，捱到嗰個疫情啦，咁啊未通關啦，完咗疫情開放翻晚市嘅時候咧，我哋真係爆到飛起啊！每晚都坐爆座無虛席咁樣，咁我諗住喂嚟啦，翻嚟啦，係啊，翻嚟啦。咁但係點知原來一通關之後咧就哇好誇張，點樣啊？第一個禮拜就已經係比平時生意少咗差唔多一半啦，跟住再大概10日度咧，已經去到我哋平時嘅生意得翻1/5。哇！得翻2成，跌咗80%。嗱，以前好誇張，平均可能一日都有6位數字嘅生意嘅，咁但係咧一通關之後咧，最低試過4位數字啫，少咗2個位，係啦，少咗2個位。咁啊連交電費都未交，都唔夠。忍痛結束火鍋店 ，Louis 就轉戰日本菜。開業頭幾個月已經有錢賺啦。逆市爆場貼士1：唔揀旺區，唔揀旺鋪。好多人都話開鋪頭梗係要揀旺區啦，銅鑼灣啊、尖沙咀啊旺過呢啲啊。唔係話唔好，但係呢啲旺區競爭好大㗎，好多人都做唔住。Louis 佢哋就唔同啦，揀好有潛力、競爭唔大嘅荔枝角。唔止地區啊，就連鋪頭嘅位置都唔揀旺位，神奇咧！其實你話工業區嚟講咧，荔枝角我相信都係全個香港嘅工業區個租金亦都係差唔多算最貴㗎啦。係啊，連2餸飯都貴啲。係啊，所以你自己喺呢度附近做嘢，你都明啦。係啊。咁再加埋咧，荔枝角啲人咧係幾有質素㗎。佢哋都可以都消費得起㗎，係啊，消費得起㗎。再加埋附近有4小龍啦，又有曼克頓山啦，又有美孚新村啦。其實呢度附近成個都係住宅包圍住一個嘅工廠區嚟嘅，係啦。咁而家開始以前就話工廠區啫，而家開始已經係工商㗎啦，係啊。所以越嚟越甚至新世界總部而家都搬咗過嚟荔枝角啦。都見到好多新嗰啲工商係好靚。係啦，我哋嗰陣時預示咗荔枝角係其實一個。除咗東九龍之外咧，亦都係一個幾好發展嘅一個工廠區嚟嘅。逆市爆場貼士2：玩 marketing 玩體驗。咁既然你都揀咗荔枝角區啦，咁點解你又唔揀 D2 嗰啲，要揀呢一個位咧？有咩原因？因為呢個位聽人講都死死地係死位嚟嘅。其實大家有嚟過都知，我哋個位喺邊啦，都係荔枝角最邊㗎啦，即係。車唔到，人又唔到，地鐵又唔到咁樣，都到嘅，甚至的士啊嚟都成日嚟錯去咗對面嘅，係啊。咁但係咧其實我自己嘅理念就係我都幾中意做死位嘅，因為死位有一手㗎，Louis做死位。係啊，我以前火鍋啊，
就算米線啊，其實都係大家上網 search 下都係死位嚟嘅。咁但係點解要做咧？就係、租金平啦，首先，因為租金平，我哋壓力首先冇咁大啦。開頭我哋啲朋友都係唔好睇好嘅，咁但係我哋即係相信 marketing 嘅能力。因為我哋其中一個 partner 就專做飲食 marketing 嘅，咁啊再加埋我哋嘅食材啦，我哋全部都係啲靚嘢，omakase嘢，再加埋我哋個想俾啲客人會可以感覺到點樣可以影相打卡，係啦，打卡點樣係美食之餘，亦都係好食嘅嘢，俾到一啲溫度俾大家喺服務方面，亦都即係有嚟試過嗰啲朋友都知道，我哋亦都放縱啲同事去飲酒嘅。哇！有啲飲酒冇上嚟見工咧。係啦，即係佢中意同啲客飲酒又得，佢自己啲 friend 嚟飲酒又得，我哋唔介意嘅，因為我哋想做到一個好嘅服務、好嘅溫度俾啲客人，令到佢哋會翻轉頭。餐廳設計方面咧，有冇啲咩心得或者花啲咩心思啊？因為我見呢間房咧都幾正喎。係啊，其實嗱，我哋個餐廳設計，大家有嚟過都見到啦。我哋真係都幾俾心機去搞嘅，即係前後都搞咗3個月㗎啦。咁你見到咧，有啲係類似日本花紋嘅布咧，係啊，嗰啲全部真係喺日本度訂翻嚟嘅。咁再加埋你見到我哋有張吧台啦，吧台係啦，其實好似食緊 omakase 咁。係啦，個吧台其實個設計源自於咧就係 omakase 嘅，因為有啲客人係好中意坐吧台高台，望住師傅，跟住望住師傅，同個師傅傾偈，跟住一路切，係啦，睇佢切，跟住又睇下佢介紹，又睇下佢審下啲魚子醬啊、金粉啊咁樣。咁其實有啲人中意呢種感覺係好治愈嘅。咁房間咧？嗱，房間咧，其實我哋做咗一個有3間房啦。咁其中呢3間房咧就可以打通晒嘅。係啦，咁啊，可以容納幾多人啊？如果3間？嗱，如果3間房，你話啱啱好嘅就大概24個度啦。咁都幾好啊！啲小型嘅聚會，8個人一間房啦，再加埋其實我哋可以包場嘅。包場係喎，連埋出面，連埋出邊或者淨係包半場包房又得，或者淨係包出邊又得。咁彈性都幾大。係啦，咁啊令到個空間感又大啲啦，客源又多啲啦咁樣。逆市爆場貼士3。食勻全港揾人才。我去親嗰間鋪頭，我覺得呢個員工或者個廚師做得好咧，我會同佢傾偈，咁我會了解一下佢，跟住試下可唔可以問佢攞到 contact。咁攞到之後咧，就我下次去食嘢就揾佢啦，當然唔係撩佢啦咁樣。咁啊一路都其實當時我點樣識到呢2位師傅咧，就其實係我其中一位醫生帶我去食嘅。咁食完之後就我去咗好多次，亦都介紹咗好多朋友。咁啊疫情之後啦，咁佢哋有 keep contact 啦，原來冇做啦，已經間鋪頭冇做執咗啦咁樣。咁我就一路 keep contact 啦。哇！咁真係唔好嘥咗啲人才啊。係啦，咁我見到佢又手嘢咁好，咁好食，又服務又好，咁我不如唔好嘥咗佢啦。咁我就試下喺日本餐嗰行發展啦。咁點知講下講咗2年，佢終於肯過嚟一齊喺呢行發展啦。你話嗱，今句我都有句説話喺我自己心入邊，成日都提住自己嘅。咁聽下先，學下嘢先。好普通嘅啫。咁但係即係外邊嘅世界，我哋控制唔到嘅。係啊。但係如果你要控制咧，就控制緊自己嘅心態。因為市場上一定有高有低，你就算股票市場又好，做生意又好，實有好多波折㗎，一定會有。唔會一帆風順。令到好唔開心又有，好開心嘅都有。咁但係當你點樣喺一個好逆境嘅時候，可以調整到自己心態咧，係冇人會幫到你嘅。係真係自己去令到自己嘅心態轉好嘅時候咧，你所有嘢都會順嘅。哇！咁今日都聽咗好多阿 Louis 嘅心得同分享啦。喂，係時候我哋試下啲打卡菜式啊，招牌菜㗎咯喎。好，咁我哋出去試下先。好啊，Go Go Go！食好嘢同打卡時間嚟啦！哇 ，Louis 有咩招牌菜介紹下先？嗱，呢個我哋招牌之一啦，呢個就係金酒杯啦。好靚啊個擺盤！係啊，有啲海膽啦，有啲拖羅茸啦，同埋有啲三文魚子咁樣。咁你可以連埋個紫菜，係啦，跟住慢慢滗啲海膽啊、拖羅茸啊、三文魚。哇，好大嚿海膽咯！跟住包咗一個手卷仔咁樣。喂，可以一啖一個。係啊，所以好啱女士食嘅呢個。
呢個就係金當我哋嘅招牌。哇！真係好係啦，靚。佢咧有齊晒海膽啦、拖羅龍啦，同埋一啲好多嘅三文魚子。係啊。仲有我最中意嘅蛋。係啦。呢度。咁呢個餐咧，我自己都計過數，其實佢成個飯加埋咧，其實都係400卡路里樓下嘅。哦。咁所以呢個金當係越食越瘦嘅可以。係啦。呢個金當咧，不愧為呢個賞心悅目嘅推介啊！唔止好食，仲好靚，啱晒打卡，我食㗎啦！嗱，呢款咧，呢款又係咩咧？嗱，呢個都係我哋嘅招牌菜之一。咁就係雞皮蝦啦。雞皮蝦好得意喎，佢出面嗰層雞皮。係啦，我哋出邊用咗雞皮啦，日本雞皮啦，咁入邊用咗虎蝦去整嘅。哦。咁再加埋我哋嘅調味，再燒埋之後咧，就變咗一個我哋最出名、最招牌嘅雞皮蝦啦。個個嚟都嗌嘅呢個。試下先。哇！呢個雞皮蝦超彈牙喎，同埋咧嗰個雞皮咧，佢可以咁薄㗎。係啊，我哋真係逐隻穿翻嚟㗎。呢個咧就係都係我哋其中一個招牌啦。金龍豬卷。哇！係啦，咁佢呢兩粒咧？你見到上面咧有粒橙色嗰粒咧，其實係醬油漬嘅蛋黃嚟嘅。個蛋黃首先我哋用咗個半鐘頭去慢煮啦。咁耐啊！跟住再攞個蛋黃出嚟，就再醃多3日，係啦，咁先有今時今日咁嘅效果嘅。哇！不愧為招牌菜。一陣，我覺得咧，拖羅蓉啦、海膽啦，同埋呢個醃漬蛋嘅配搭咧，係超格無敵。食完一啖咧，你係忍唔住一定要咧食埋呢一啖。咦 ，Louis 呢度又係咩菜咧？嗱，呢個係兩款 taco 啦，咁一款就係三文魚同埋呢個蟹子嘅 taco 啦，跟住另一個就係海膽三文魚子嘅 taco 啦，係啦，咁佢就內脆外脆內軟嘅，係啦，咁你可以試下個口感先。好，我好想咧拍開佢咯，見到你一個忍唔住。佢呢個醬汁咧有少少辣辣地喎，但係又辣得好過癮喎。第4季出嘅新菜嚟嘅，呢個就係和風汁魷魚絲嘅沙律。魷魚絲，哇，正啊！其實我本身都好中意食魷魚㗎。係啊，你可以成個。呢個係咩汁啊？和風汁，係啦，咁你可以成個揼晒落去，成個揼晒，跟住之後攞個筷子逐條，我哋切到好似一個麵咁樣㗎啦，會係啊。哇，好有儀式感啊！呢個係咩嚟㗎？呢個都係我哋新出嘅招牌，就係金糖盒。咁呢個係蟹膏蟹肉嘅金糖盒。咁佢中間咧就夾咗一個蟹膏嘅豆腐，下面就有三文魚子。呢嚿咧白雪雪呢嚿咧？啊，白雪雪嗱，上面嗰個就係最中餅啦，跟住再下面白雪雪嗰個係棉花糖嚟嘅。同埋呢個蟹肉，我覺得同出面嗰啲好唔同，佢真係食落係一絲絲，好有層次感㗎。同埋個好濃啊！嗰個蟹膏味。係，你試下個蟹肉連埋個黑魚子醬一齊食啊！呢一度咧，我哋上面有個黑魚子醬。啊，係喎。係啊。爭啲漏咗個好嘢啊！哇！我哋嘅蟹肉亦都撈咗啲蟹膏喺入邊，溝勻咗再擺上嚟嘅。配埋嗰個魚子醬咧，個味就更出啦。冇錯，更鮮甜。今日好多謝 Louis 啦，同我哋分享咁多關於做飲食嘅心得啦。喂，嚟緊啊 Louis 有咩新動向先？哦，嚟緊我哋應該會開多間金酒屋嘅。哇，正啊！喺邊度啊？個地區大概應該係東九龍嘅。到時如果有新消息，再話俾大家知。一定要啊！仲有啊，大家離開荔枝角咧，就記得嚟金酒屋試下啦。